各位同學，嗱，今日咧我哋咧就係講呢個視頻咧，就係關於係數學裏邊嘅練習7，係做樂簿度嘅。咁咧你去做改正嗰陣時咧，就不妨去參考呢個視頻，就睇住咧每一題係點樣做嘅。好啦，嗱呢度咧第一條就係公園裏有一個平行四邊形嘅噴水池。嗱，重點字眼係平行四邊形嘅噴水池，個底係17米，高係20米。咁你問佢幾多個平方米呢？嗱，呢個咧就係較為直接去問你嗰個嘅面積嘅。咁你計算嗰陣時咧，其實就係19乘20，咁乘完嗰陣時咧就係380。嗱，答句咧你自己就要寫翻啦。呢個咧平方米就係個單位嚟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去嗱，第二條咧，佢係一個三角形。嗱，當佢一講三角形嗰陣時咧，你一定要諗起係底乘高除以2。你計算面積嗰陣時就係底乘高除以2。呢條嗰個陷阱位咧就係個單位，一個係 mm， 一個係 cm。嗱，最後咧佢要求係 cm square 嘅，咁你咧就要將係 mm 咧係變翻做 cm， 你先至可以去做運算嘅。好啦，計嘅時候啦，首先你喺個括號裏邊要寫住40個 mm 等於4個 cm， 跟住你喺題目裏邊個運算嗰陣時，你就可以用去4個 cm 去做運算噶啦。咁你計算嗰陣時咧，就係底乘高除以2，底乘高除以2。咁個答案咧運算係簡單嘅，答案就係6。咁答句就喺呢度。我間住嘅地方就係寫答句嘅，咁你自己咧就寫翻好佢啦。好啦，到呢個佢話咧右邊係一張梯形嘅貼紙，貼紙上底下底嘅和就係14 cm。你求個高係幾多？嗱，當你一個俾你嗰個面積，你求底或者高嗰陣時咧，你需要係將呢個梯形變做平行四邊形嚟嘅。好啦，嗱，你變嘅方法咧，我喺呢度咧就再形容一次，我會詳細去講下。好啦，我首先畫咗一個梯形，同佢一模一樣大細嘅圖形先。嗱，呢個就係梯形。當你去做嗰陣時咧，其實你要複製一個出嚟，跟住咧就將佢旋轉嘅，旋轉好佢之後，就砌落去呢一度。嗱，而家呢個圖形咧就變咗做平行四邊形嚟㗎啦。咁個面積咧，而家呢個平行四邊形嘅面積咧就係35乘以2。咁佢咧嗰個嘅底咧，即係話呢一條就係佢嘅底。你要計算佢個高咧，就係將呢個數去除翻個底嘅。好啦，但係呢個底係幾多呢？我哋參考呢一句，上底下底嘅和，即係夾埋就係14 cm。咁呢度咧啱啱好就係上底，呢一條就係下底。咁呢度夾埋係14 cm 咯。所以咧你就係除以14就得啦。咁你計算嗰陣時，你發覺35係除唔盡2嘅。你計算嗰陣時咧，你可以35乘以2先，唔係除啦，係變咗70除以14，咁個答案咧就係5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下一題。下一題咧，佢就話係一個三角形嘅農田。嗱，三角形咧，你會諗起底乘高除以2，就係佢嘅面積。咁佢個底係20米，高係3米，跟住佢咧每平方米就可以種8支鬱金香，咁佢種到幾多支呢？咁你計算嗰陣時，首先你要計三角形嘅面積嘅，底乘高除以2，咁你計算到佢嘅面積啦。然之後咧，1平方米就係種8支啊嘛，咪將佢乘以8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我哋計算嗰陣時咧，首先計算佢嘅面積，20乘以30就係600，600除以2咧就係300乘以8，咁乘咗之後咧就係2400啦。咁個答案咧就係他共種了鬱金香2400支。好，跟住第5條。嗱，第5題咧，
睇啲重要字眼啦，平行四邊形，咁即係底乘高計算面積嘅時候，呢條咧題目咧就係話底比高多8cm 嘅。咁我哋解呢個題目嗰陣時咧，就要係多嘅意思就係指個底啊。咁個底咧係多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嗰個高係會較為短一啲啦。咁你計算佢嗰陣時咧，底乘高就係18就係個底，高係比較細一啲嘅，即係因為個底係多嘛。咁個高咧就係18減8啦，咁即係18乘以10，咁個答案就係180。咁想解嘅面積就係180 cm square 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去第6條。嗱，第6條咧，佢就話三角形嘅其次啊嘛，即係底乘高除以2就係三角形嘅面積啦。跟住佢話底係高嘅一半。嗱，上堂嗰陣時我曾經講過，個是即係有個等於嘅意思。個高咧，唔係嗰個的字咧，就有乘嘅意思。咁佢咧話個底係高嘅一半，咁即係話呢個底啊，就係36除以2咁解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計啦，底乘高除以2，36除以2呢個就係底，乘高除以2，咁條式咧就係咁樣去列啦。咁列咗之後咧就係18乘36再除以2，答案咧就係324。咁就係這幅其次嘅面積咧係324 cm square 啦。好啦，跟住第7題。嗱，第7題咧，佢話右面係一張梯形嘅貼紙，我哋留意住呢個梯形咧係有兩個直角嘅。浩文用了若干張這款嘅貼紙拼成一個長方形啊嘛。咁你諗嗰陣時咧，嗱，你思考嘅時候，其實兩張咧呢張貼紙咧複製上嚟呢一度咧就剛剛好係一個長方形，因為佢係直角啊嘛。咁呢個長方形嘅面積最細係幾多咧？咁我哋用複製一張就能夠製作到長方形嘅話咧，咁呢一個就係話長方形最細嘅面積啦。咁呢個長方形咧，我哋可以咧計算咧呢一個嘅長度就係2個 cm， 咁即係話長就係4加2，闊就係5，咁即係6乘以5咧就係20啦。唔係，寫錯，65中30。咁這個長方形嘅面積咧，最少就係30 cm square 啦。好啦，最後一題第8題。嗱，第8題咧，佢話咧右手邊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嘅休息嘅地方嘅平面圖嚟嘅。咁個面積咧就係360 m square。佢問周界係幾多？嗱，周界咧就係話4條邊嘅長度加埋佢。紅色呢兩條，同埋咧，我轉一轉嘅顏色，就係藍色呢條同埋呢一條啦。好啦，紅色呢一條咧，同佢係一樣嘅，都係24米。而家問題就係計算藍色呢一條係幾多啦？我哋咧就要利用個面積咧去計算呢一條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若果用藍色呢條做底嘅話咧。18米就係佢嘅高，因為有個垂直關係啊嘛。咁呢一個底同埋高係有個呢個高就係對應藍色嗰條邊嘅底咯。咁我哋咧要計算個底咧，就係將360除以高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底嚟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去諗咧計算面積同埋計算周界咯。將下邊嗰條底乘以2，係上下兩條加埋啦。跟住咧，另外兩條紅色咧就係加埋24乘以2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計算啦，360係除以18咧，咁嗰個結果就係20乘以2，再加24乘以2，咁即係40就再加48，咁即係88啦。咁咧呢一條咧係又係運用翻面積去計算翻嗰個底嘅。咁呢個咧就有部分嘅難度嘅。嗱，你今晚咧睇完呢個視頻之後咧，你去做改正啦。好啦，各位同學再見，拜拜。